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 Raymond 咧，今日為大家介紹呢個呢，就係建浩集團位於奧運站附近阿華街一個新項目，就叫做影居霍圖嘅。咁示範單位得一個嘅，就係347尺嘅兩房。咁其實屋苑呢，全部都係用咗呢個一房加書房或者係細兩房嘅設計啦。示範單位呢，就擺咗傢俬嘅，帶大家行過去睇下先。嗱，呢間房咧擺到床同埋衣櫃啦。另一間房咧，佢將張床咧升咗上去上邊，咁下邊做咗書台同埋一個衣櫃，因為有3.5米樓梯咁高嘅。項目咧位於九龍啦，而且係短樓花，投資自住一流。如果有興趣，快啲 WhatsApp Raymond啦，拜拜。